5場，係啦，係第5場。咁我做咗5場都覺得我身邊嘅演員們咧都好犀利嘅啲同事們。每次咧都有時會唔同人，但係佢哋每一次咧都喺同樣嘅位置都有同樣嘅嘢俾到翻嚟。even 係每一次都有唔同嘅新感覺，啲對白啊，或者係一啲林太嘅鬧我嘅嘢啊，咁嗰啲都，所以我真係好敬佩佢哋，覺得佢哋好犀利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咁俾啲掌聲俾你啊！好犀利啊！多謝多謝。咁大家睇得開唔開心啊？睇得開心就最好啦。